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好味道，好開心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啲煮嘢食嘅方法同埋心得。今日我要教大家整嘅係星洲炒米。咁我哋而家講下啲材料先，有米粉、雞蛋、蝦、叉燒、芽菜、燈籠椒、洋葱、韭黃、指天椒、黃薑粉、咖喱粉、生抽同埋雞汁。咁我哋而家講下啲準備功夫，煮熱一鍋水，將米粉煮到腍身，跟住就可以瀝乾備用。燈籠椒、洋葱同埋叉燒切絲，跟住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韭黃切段，將蝦洗乾淨同埋瀝乾，將雞蛋打勻。而家就可以開始煮，將咖喱粉同黃薑粉撈勻，淋上滾油，然後撈一撈，之後就可以備用。燒熱隻鑊，落1茶匙油，將蝦仁煮到8成熟，然後備用。洗乾淨咗隻鑊之後，落1茶匙油，加入雞蛋，輕輕炒幾下之後就可以加入洋葱、燈籠椒同埋指天椒，炒大概1分鐘左右就可以落叉燒，炒到啲叉燒變成軟身就可以落韭黃同埋芽菜，兜一兜之後就可以落米粉同埋咖喱油，再落生抽同埋雞汁。最後加埋蝦，炒到佢熟透就可以上碟㗎喇。咁我哋而家再講一講啲材料嘅份量啦。大家可以暫停咗個屏幕，或者撳翻下面條 link 去翻我哋個 website 度，呢個 QR code 咧都可以去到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。有咩問題就記得喺下面留言。仲未訂閱我哋個頻道嘅朋友，記得撳個訂閱掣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